冇事㗎。咁大件事一定會有人嚟救我哋㗎。快啲過嚟啊！喂，Ivan，你 OK 嗎？頭先揾唔揾到嘢食啊？同埋呢兩個係咩人嚟㗎？我哋頭先喺商場遇到，頭先成個商場都係喪屍，我帶住佢哋衝過嚟，依家商場已經拎唔到物資㗎啦。唔緊要啦，最緊要人冇事，一齊落台階休息下啦。呢個地鐵站咁大，真係安全咩？成個地鐵站都上埋鎖，得我有鎖匙開到，佢哋入唔到嚟。我哋仲要等到幾時先有人嚟救我哋啊？得兩條路，一係經地鐵行去尖沙咀碼頭上船，一係等軍方介入嚟呢度救我哋，自己揀。佢有啲唔舒服，休息一陣冇事㗎啦。做咩事啊？個女仔好似有啲奇怪。使唔使同阿榮講聲？要，我會帶埋 Nika 行後少少。大家快啲走啊！你都唔想走啊！走啊！你哋係咩人？舉高雙手！